對咗自己嘅一啲概念，同埋後面佢同郭達希合作嘅嘢，係咪一定係一個發展啦，或者係咪一定好 smooth 咁樣承接晒所有嘢，或者中間會唔會有好明顯嘅 tension 喺入面？咁呢個可以我哋之後再問嘢，但係會睇到就係佢至少喺佢自己嘅工作同佢後面再同郭達希嘅工作，都會有一個方向，就係嘗試喺佢批判呢個 dogmatic 嘅 image of thoughts 嘅基礎上面，去做一個工作係去思考 thoughts without image 嘅可能。即係呢個係我嘅理解。而我自己再睇一啲 reference，可以去問就係佢係咪真係有 propose 一個 thought without image 啊？咁因為維達你自己將呢個讀書組嘅 focus 擺咗喺body without body without organs 啊嘛。咁我自己嘅理解就係 body without organs 可唔可以作為一個 thought without image 嘅理解咧？咁樣上年半年時間，再慢慢睇翻，由啲 monograph 睇到去呢個 metaphysical 嘅 project，再睇翻 Anti-Oedipus。但係其實 metaphysically 唔係咁有大轉變。你可以將所有嘅 term，佢發明咗咁多 term，你 reduce 翻去 Bergson 嘅 virtual 同 actual，全部都係 virtual actualize 佢個 actual，跟住 actual 又 virtualize 翻去個 virtual。我唔會唔同意你嘅講法，就係可以好多位都可以return to actual 同埋 virtual 嘅一啲理解嘅。雖然呢個比較，我覺得呢個可能係喺某種英語學術界嘅閱讀上會比較強調呢一 part 咯。即係因為我自己，即係我唔係話地域上嗰個閱讀邊個權威啲嘅，但係我諗法國呢邊，尤其是我自己讀 social science 啦，咁比較多係 multidiscipline 嘅角度切入嘅時候，可能未必太過強調個 metaphysical 嘅 implication 咯。係咁，但係呢個其實我哋開讀書嘅原因嘅就係切磋下啫，即係 interpretation 有好多種嘅，大家 base on 自己 background 去理解。咁我比較有興趣嘅係 Luhmann，即係 system theory。而我睇 嗯 Deleuze Anti-Oedipus 嘅時候，我覺得直情就係、我覺得點解要寫得咁，即係 Luhmann 都好難睇嘅，但係點解要寫？即係我唔係好明個 stylistic choice，但係我覺得佢講緊嘅嘢，即係譬如佢話咩 design machine 啊，其實就係 describe 緊 Luhmann 嘅 system theory。所以佢 kind of 你再睇翻佢哋個 genealogy 咧，佢哋嘅 inspire by 都係嗰啲 cybernetician 嘅嗰類嘢嚟嘅。所以佢哋係 somehow 係喺個平行時空嗰度 develop 緊差唔多嘅嘢咯。但係我覺得即係 descriptively 佢哋係 describe 緊同一樣嘢。但係有冇唔同咧？我覺得唯一唔同嘅就係Luhmann 會強調佢嗰個 ethics，即係 morality 係 impossible 啦，佢兩個都會同意啦。但係 Luhmann 會話佢嘅 ethics 係 negative 啦，即係佢嘅所謂 ethics 咧，只係純粹去 describe 究竟 morality 係點樣 produce 出嚟。因為 morality 係好奇怪，係一個唔屬於任何一個 system 嘅一個 self-reference，純粹係一個你可以話係 floating signifier 咯。即係佢唔 inscribe 喺一個 legal system 入邊，又唔係一個 political system 入邊，佢係一個 cross system 嘅嘢嚟嘅。咁佢係純粹係話係 descriptive 咯。咁但係你好明顯見到 D&G 係有一種 experimentation 嘅嘛，即係佢尤其喺 Dawson Plateau make yourself a body of organs，佢呢個 doctrine 就係基本上係一個好強嘅比較 ethical 嘅 stance 喺度咯。即係我見到嗰個，即係我會比較 inspire 嘅係 ethics 嘅呢個位啦。亦都我見到好多英文嘅文獻都係好多都係討論 ethics 呢樣嘢咯。我大概可以 get 到你話嗰個即係個 ethical turn 嘅意思嘅，但係如果喺我自己即係我自己嘅 training 上，我哋講 ethics 嘅時候就唔會係等於 moral，即係唔會等於 moral principle 啦。而講 ethics 嘅時候，必定係同嗰個 subjectivity 嘅確立有關嘅。咁如果你講到話 Anti-Oedipus 入邊講到明話要 make yourself 係一個 body without organ，其實就係嗰個講緊嗰個 creation 嘅問題。咁呢個好，我哋可以用翻一個 Nietzschean 嘅閱讀嘅，即係如果係哲學係一種 creative faculty 嘅話，咁再接翻落去呢個 chapter 去睇嘅時候。
Deleuze 做緊嘅嘢就係嘗試去做一個批判，就係所有即係所有主體性哲學 pretend to be，即係去揾一個所謂first principle 啦。咁但係佢入面嗰8個 postulate 入面都會呈現到就係有啲 assumption 啦，一啲係 pre-philosophical 嘅 assumption 喺或者 presupposition 喺度，而呢啲 presupposition 本身已經 assume 咗有個 unity of subject 喺度，而呢樣嘢本身就唔係咁 so called 叫做咁 fundamental 嘅嘢，咁已經將所有嘢 ascribe 咗係某一種主體嘅理解入面嘅時候，咁你係講唔到 creation 嘅可能性嘅。咁呢個係我自己去理解翻嗰個 ethical 嘅部分嘅時候，要 back to 關於嗰個 subjectivity 嘅批判。佢 Zizek 佢點解會話 Deleuze 係唔知自己係 Hegelian 咧？然後又話 Hegel 自己又唔夠 Hegelian 咧？佢想講嘅一個位就其實佢基本上就係、你可以話係偷咗啦，或者係 inspired by Deleuze，就話其實佢係 take 個 Hegelian 嘅 repetition，但係冇 Aufhebung 嘅 repetition， 係一種 Deleuze 喺呢度叫做 bare repetition 嘅嗰樣嘢。佢嗰、個不過係咯，不如我哋講翻 chap 即係佢，因為我哋而家淨係睇第3個 chapter 啊嘛，我又可能講翻前邊或者後邊，即係1、2、4、5，我好快咁樣講一講啦，因為我記得可能可以。你講完之後，我補充你冇講嘅嘢，嘗試下，或者我唔同意嘅地方，或者我另外一啲睇法嘅地方。因為首先 chapter 1同2佢係講 difference in itself 啊嘛，同埋 repetition for itself。但係 in itself， 你喺康德嗰個 context 咧就係 independent from experience 啊嘛，即係個 thing in itself 啊嘛。但係呢個如果係 independent from experience 嘅話，就係已經係一個 representation 啊嘛。所以佢 Deleuze 呢度嘅意思唔係康德個意思啦，係佢係套用咗 Bergson 嘅嗰個 virtual actual 嘅嗰樣嘢，而個 difference in itself 就係嗰個 virtual 嘅嗰樣嘢。你係你都可以話係接觸唔到嘅，但係 virtual 唔等於係假啊嘛，即係唔係 virtual reality 我哋講嗰種假嘅，而係佢真係存在，但係 virtually 咁樣存在。不過呢個我哋再講啦，即係 intensive、extensive 嘅呢啲字。咁佢係講呢樣嘢咧，最主要係 difference in itself 嗰個 chapter。咁佢係睇翻哲學嘅歷史，佢係想講翻去反對亞里士多德嘅 law of identity， 即係X A 唔係 B 唔係 C 咁樣，唔係 A 唔係 B， 所以 B 亦都唔係 A 咁樣啦。即係佢成個世界咧都係有啲 static 嘅 identity 嚟嘅。咁佢就 argue 咧，佢又睇翻 Hegel 佢成本嚟咗講嘅書就係、嗰本書就係講黑格爾嘅邏輯就係已經係逃離咗呢個 law of identity 啊嘛。但係點樣逃離咧？就係 introduce not A 呢樣嘢嘛。A 係 inscribe 咗not A 喺入邊，而跟住佢又 sort of 係借咗 Leibniz 個 differentiation 即係 calculus 啊嗰樣嘢。佢都話黑格爾就係無限大啊嘛，將個 concept 變做將 difference 化解到無限大，而 Leibniz 咧就將 difference 化解到無限細，而係佢係想借呢個邏輯去做佢 chapter 4之後會再講多啲啦，但係佢基本上都係批評黑格爾同 Leibniz 喺呢一度。咁 repetition for itself 咧就係講嗰3個 synthesis of time 啦，即係簡單講就係你有個第一個 synthesis 就係你個 habitual 嘅 present， 即係你有個好簡單嘅現在咁樣啦，你當係一隻狗理解嘅時間咁樣啦。然後第二個 synthesis 咧就係一個 virtual 嘅 past， 就係譬如你成日喺度諗即係記憶啦，簡單講就係佢借 Bergson 嘅呢個概念。但係如果你要逃離呢個第二個 synthesis 咧，就係呢個就係 Zizek 講嗰個 bare repetition 嘅嗰個位啦。你要逃離呢樣嘢咧，就會靠尼采嘅 eternal return， 就係第3個 synthesis， 一個 active 嘅未來咧，可以話係。但係佢唔係一個 chronological 嘅，唔係一個線性嘅過去、現在、未來咁樣啦，而係所謂3樣嘢都擺埋一齊。所以 in a sense 佢係一個 present tense 咯，所以所有嘢都喺個現在嗰度，但係係過去、現在同未來係攬埋一嚿咁樣，你可以話係。咁呢個就係 chapter 1、2啦。咁 chapter 3咧就作為一個轉折點嚟嘅，即係佢1、2就係睇個歷史啦，哲學嘅歷史啦。
跟住出嚟3咧佢就 critique 作為一個 critique 呢個 image of thought 啦，跟住出嚟4、5咧佢就 provide 佢嘅哲學啦，就係頭先我講過 calculus 咧第一樣嘢就係 chapter 4嗰度會講，咁 chapter 5嗰度咧佢 focus 翻喺嗰啲 paradox 嗰度，亦都係其中一個 postulate 嚟咧，佢話 error 啊嘛，其中一個 postulate 係理解 error 呢個方式去解釋 actualization process， 呢個就係 chapter 5會講嘅嘢咯，咁樣咯，我話 summarize 晒成本書。係咪有人想講嘢？睇咗少少就睇唔切啦，但係即係睇到頭爆咯，但係幾得意啊！即係佢講好多咩 transcendental memory 嗰度，我係拗晒頭，但係呢個 point 好似好重要，所以我想問下係講乜嘢？所有嘢都可以 tie 翻 to virtual 同 actual， 點解咧？佢就係 engage 緊，因為佢寫好多 monograph 嘅時候，佢第一本書就係寫 Hume 啊嘛，第二本係尼采，跟住第三本係康德啊嘛，我記錯係，跟住有 Bergson，跟住 Spinoza，跟住有本 Massacre 好似，跟住有 Proust， 跟住應該就係咁多啦。佢可以話係一個 Kantian 嘅 project 嚟，呢度係就算佢你睇翻佢個 anti-Oedipus 嗰個 design 作為一個 production 咧，佢都係借咗康德嘅 design。不過呢個係第二個 topic 啦，講翻就係 transcendental empiricism， 好似係一個 contradiction 嚟㗎嘛。你又 take 康德個 side， 又 take Hume 個 side， 但係佢就係想講即係康德個 transcendental 嘅 method， 但係就掹走咗嗰個 transcendent 嗰個 thing in itself 嗰樣嘢，就將個 different in itself 咧就擺落去個 transcendental 嘅嗰個 level。而呢個 level 就係個 virtual 啦，其實就係咁，所以個 empiricism 個位喺邊？個 empirical 就係個 actual 咯。點解我話所有嘢都係 tie 翻 to 佢 virtual actual 就係咁解咯。不過我之後可以再講佢點樣 develop 呢樣嘢啦。或者我理解哥頓問嘅問題係問緊 chapter 3入面講 transcendental memory 啊嘛。咁如果淨係比較 stick， 但我唔係話維達你講錯，因為你係有成本書嘅框架去講。但係如果淨係 stick to chapter 3去講啦。嗰 part 其實我自己嘅理解係，佢首先係 chapter 3其實除咗係或者成本書除咗係講 Hume 同 Kant 之外，另外就係有 Descartes 同埋 Plato 啊嘛。咁 transcendental memory 其實有大部分係 refer 緊 Plato 嘅嗰個 recollection 嘅嗰個 theory 嘅。咁頭先維達話用 virtual actual 嗰個理解，即係 transcendental 用一個 virtual 嘅角度去切入，然之後 empirical 係 actual。其實呢個 kind of 都係我以前嘅理解嚟嘅，但係我唔會話我依家有新嘅理解啦，即係佢呢個係最容易掌握嘅理解，我唯有咁樣講。但係如果淨係講 chapter 3講 transcendental memory 嘅話，淨係講翻究竟 Deleuze 嘗試去 criticize 嗰個Kantian 同埋 Platonic 嘅 recognition 嘅問題，而佢好大程度上就係批評緊嗰個要點講？等下先，要 refer to 即係 recollection 本身就係講我哋點樣認知事物啊嘛。即係如果大家對於 Platonic 嘅 system 有一定嘅理解，就係我哋所見到嘅事物本身係某個理型嘅一個喺經驗世界一個 representation 啦。咁我哋去掌握或者我哋去掌握某種知識，即係對於現象世界嘅某啲事物嘅知識嘅時候，我哋係通過喺我哋嘅用 Plato 嘅講法，就係我哋嘅 soul啦，即係我哋靈魂上有某一種 inborn 嘅能力，可以 recollect 翻我哋以前嘅 memory。呢個 memory 本身咧，唔係我哋有經驗過嘅 memory， 即係唔係一種 empirical 嘅 memory， 而係一種 transcendental 嘅 memory。而 Deleuze 喺呢度嘗試將佢接翻去康德嘅位，即係康德去理解嘅嗰個 recognition 嘅問題，即係嗰個 faculty， 其實就係 kind of 就係嗰個 category 嘅問題，就係我哋點樣可以，即係我主體作為認知主體嘅時候，我點樣可以知道有啲事物喺我眼前，而唔係一堆所謂經驗嘅，或者點講？即係如果我睇一啲嘢，點解我可以認知到我睇到一件嘢喺我面前，而唔係一堆所謂光線可能打落去我隻眼度嘅一啲stimulation， 但係我可能分唔到究竟我眼前睇咗一件乜嘢嘅。而康德佢其實嗰個 category 其實
有一種點講，佢 transcendental 嘅部分就係佢唔需要喺經驗上學習或者係掌握得到，佢本身喺我哋認知結構入面已經存在嘅，而呢樣嘢本身就係一種超越經驗嘅一個結構，而 transcendental 嘅部分係咁樣啦。咁所以如果話 transcendental 即直接等於 virtual 嘅理解，咁可能喺呢個位係有一定差異。翻返去佢個 critique of image of thought 啦，即係佢首先佢嗰8個 postulate 係喺個 chapter 最尾嗰度啦，有我講一講，即係個 principle 咧，個 ideal 咧，個 recognition 啦、representation 啦，個 negative 或者 error 啦，有 proposition 啦、modality 啦，最後就係 knowledge 呢8個 postulate。咁跟住你就好 confused， 你都唔係好知佢成篇嘢係，即係佢唔係好 chronological 咁樣去 lay out。咁通常你上堂嘅時候咧，個老師就教你佢呢個位就係講緊呢個 postulate， 呢個位就係講緊呢個 postulate。咁可能我哋就慢慢咁樣 lay out 翻啦。但係 in general 咧，乜嘢係 critique of representation 咧？其實就係講緊 presupposition 或者一啲premise 咧，你可以話。所以點解我會有時候又會 tie 翻去分析哲學講嗰啲咩 self-reference paradox 或者 liar paradox 嗰啲嘢。其實我覺得 kind of 都係講緊類似嘅嘢，不過用唔同嘅語言去講咯。因為佢都差唔多同一個時代嚟噶嘛，即係可能遲過羅素少少嘅嗰個時代。即係佢哋 D&G 佢哋係比較奇怪啊嘛，即係大部分嗰陣時法國嘅人都係 buy Saussure 嗰套 Signifier， 但係佢哋係 kind of 借咗 Peirce 嘅嗰套，但係好難讀嘅 Peirce， 因為佢係仲衰過 Saussure， 佢冇任何即係佢所有嘅資訊都係零散嘅，即係有啲碌晒諸如此類咁樣嘅，所以好難去讀。不過我都唔係好俾到一啲 general 嘅 idea， 究竟 Peirce 係講乜嘢，我都唔係好知嘅，所以係你要問一啲熟 semiotics 嘅人先會知。咁係翻返去佢 presupposition， 就係首先第一個 postulate 就係講 principle 啊嘛。頭先 Carmen 講話Descartes 嗰啲嘢，咁即係你再翻返一個古老嘅 debate 咧，就係 materialist 同 idealist 啊嘛，或者係咯，就係佢哋乜嘢 define 咗一個 materialist 咧，就係你 presuppose 個世界係 made of matter 嘅。但係如果你 presuppose 呢樣嘢嘅話，你就解釋唔翻自己噶嘛。如果你個 idealist 咧就調翻轉，佢個 presupposition 咧就係個 subject 咧係個 centre of reality 噶嘛。但係你又唔能夠解釋翻個 subject 本身。咁呢個其實我覺得就係一個 self-reference 嘅問題咯。即係你唔能夠去 falsify 自己。如果你個 system 有啲 presupposition 咧，你唔能夠去 falsify 呢個 presupposition， 你唔可以 deny 佢嘛。如果你 deny 嘅話，就進入嗰個 paradox 㗎嘛。咁呢個如果你唔明，我可以再講啦。但係而 Deleuze 喺呢度講嗰個 presupposition 咧，就係笛卡爾嘅 I think therefore I am 啦。然後佢咁樣 describe 佢就話 everybody knows no one can deny it is the form of representation 啊，就係講緊 common sense， 你可以話係咁。點解我思故我就係一個 common sense 嘅 presupposition 咧？大家都知乜嘢？大家都知道doubting 咧係一種 thinking， 而同時間咧，如果我思考嘅咧，就係人都知我係存在咁，即係佢比較用一個好 general 嘅 common sensical 嘅嘢咧，去作為 philosophy 嘅開端咁樣啦。佢話呢個先係 philosophy able to begin 咁樣啦。呢樣嘢係。呢個位人的條件第6章有提少少，啱啱同 friend 睇完，所以有少少明嘅，終於。OK， 咁佢 criticize 呢樣嘢咧，咁佢 propose 啲乜嘢咧？咁你要去到後邊佢先講嘅，但係我喺度俾一俾個 idea 嚟，佢就喺139頁嗰度咧，佢就話 Thought is primarily trespass and violence, the enemy and nothing presupposes philosophy。佢就調翻轉啦，就話冇 presupposition 嘅 philosophy。佢就話呢樣嘢係叫 misosophy。點解 misosophy 咧？就係因為 philosophy 大家都知道係 love of wisdom 啊嘛，嗰個 philia 係 love 嘅意思啊嘛。咁 miso 係咩意思咧？就係 hatred， 即係變相就係調翻轉啦，係一個 hatred of wisdom 啊，即係冇 presupposition 嘅。即係 Zizek 都有講咧，即係佢係講緊一種 encounter， 一種 contingent 嘅 encounter。呢個佢後邊就講究竟乜嘢係 faculties 嘅
嗰個問題啦，就係佢就係想 position 一個新嘅哲學咁樣，你可以話乜嘢係思考咧？就係冇一種即係你 in a sense 你係被 compelled to 你係被逼去思考。呢個就係點解佢話係一個 violence 咧？點解係一種暴力？亦都係你 tie 翻到係 anti-Oedipus 咧？點解唔係你 desire 唔係你想要一樣你冇嘅嘢，唔係一個 negative 嘅咧，而一個 positive 嘅 flux 嘅 flow 咧？就因為係 immanent 嘅，你想要嘅嘢或者你思考或者你嘅 desire 咧，係喺你可以話你個心靈入邊嗰度爆出嚟啦。但係唔可以理解為一種好 naive 嘅 vitalist， 因為佢嗰個唔係有一種 essence， 唔係話你個生命咧就有個本質嘅一種物體喺度，你可以揾到呢個 essence， 就唔係，而係一種 process， 一個 differentiation 嘅 process。咁呢個佢之後再 develop 啦。咁呢個就係第一個 postulate。維達，你而家嘅講法有啲將第一同第二個 postulate combine埋一齊講，即係我自己印象係咁樣。雖然我覺得 common sense 係喺第二個 postulate，但係冇乜所謂嘅，因為第一同第二其實都係 link 埋一齊嘅。可以再強調，即係我另外再補充翻一點就係我思故我在呢一個。笛卡爾嘗試去由一個唔需要任何，即係唔需要上帝作為一個foundation 去嘗試去確立主體啦。咁所以佢翻去一個所謂 empirical 嘅 self 去嘗試即係 cogito 係一個佢理解係一個周稱 subject 嘅一個經驗，所以佢認為係一個 natural 嘅經驗嚟嘅，即係所有人即係點解會話係一個 common sense 係大家 naturally 會咁樣思考，亦都會咁樣 sense 到有自己喺度思考緊，自己喺度懷疑緊自己存在呢一個經驗本身，即係 cogito 係一個咁樣嘅狀態嚟嘅。咁呢個係我補充嘅，但係入面有一個 assumption 就係，即係點解 Deleuze 會認為佢呢個 presuppose 咗一啲嘢，係因為佢已經 presuppose 咗一個 good nature 或者 good view of God thinker， 即係講緊喺某一種思考嘅某一種運作嘅狀態底下，係會咁樣去掌握到自己思考嘅呢個現象嘅。咁 suppose 咗呢一個狀態係一切嘅起點之後，就會 back to 頭先維達所講，好即係一種 circular 嘅狀態啦。即係你嘗試揾一個 first principle 嘅起點啦，個基礎係咩啦？咁但係你 assume 咗所有嘢係應該以某一種 good nature 去運作嘅話，咁可唔可以稱之為一個 first principle 嘅 condition 咧？咁呢個深刻就係對咧嘗試去指出就係即係佢擺個 postulate 都係呢個問題，就係我哋去講所有哲學嘅思考嘅起點，但係冇去處理到係 pre-philosophical 嘅 condition， 而嗰堆 condition assume 咗係即係冇 criticize 到嗰批，亦都冇懷疑到嗰批，而啱啱對咧就係做一個 radical 嘅 move， 就係連嗰一 part 都要去問埋，咁所以先會去到頭先維達去講嗰個 encounter 嘅部分，而嗰個 encounter 部分係先於頭先講嗰堆我思故我在嘅貌似係 philosophical 嘅起點啦，而 hatred 又好或者係 violence 又好，呢一堆嘢其實係 out of 所謂主體嘅某種 good nature 或者 good view 嘅時候，咁嗰堆嘢我哋其實都有機會喺經驗上 encounter 嘅，咁但係嗰堆嘢唔喺 philosophical 嘅起點被包括入去，即係呢個相反係我自己將第一同第二個 postulate combine埋一齊去理解。其實佢呢度係佢都有講，佢係借咗尼采嗰個佢 critique 個 will to truth 啊嘛，尼采講嘅，即係喺嗰個咩Twilight of the Idols 嗰度講嗰啲嘢。即係可能我解釋下 Carmen 講個 good nature 係咩意思咧？就係呢個可能要再跳到落去講 recognition 嗰度。不過我可能唔講嗰度住啦。但係咩嘢係叫 good nature 咧？就係 assume 咗嗰個 thinker 係一個 moral 嘅 subject， 而 thinking 呢個 action 本身咧都係一個 moral 嘅嘢咁啊！即係點解 love of wisdom 即係你思考本身係一種 moral 嘅 action， 而 idea 本身咧佢 kind of in itself 係 good 嘅 somehow， 即係有一種尼采就話其實哲學嗰個 will to truth 咧，其實都係一種 will to power， 亦都係嗰種
你可以話係 slave morality 咯，其實都係一種 moral 嘅 presupposition 喺度嘅。咁嗰個 morality 係乜嘢咧？就係有某種 harmony 嘅，就 assume 咗，就係有咩 harmony 咧？就係你個 knowledge 咧，你嘅 idea 咧，同埋個 nature 咧，或者你嘅語言咧同 idea 咧，呢啲嘅關係入邊咧，所有嘢咧係 somehow 係 ground to the good 嘅。咁 good 係乜嘢咧？冇人知。因為呢個好多人都詬病尼采噶嘛，即係話佢 slave morality 嗰個起源係有問題嘅，即係歷史上唔 accurate。咁我唔討論呢樣嘢啊，呢個係講哲學唔係講歷史啊。但係你可以理解就係 contingent 嘅，你可以完全係唔同噶嘛。即係你可以係有啲某啲所謂 pre-Socratic 嘅 thought 會流傳咗落嚟。咁我哋成個人類嘅歷史就唔同，所以佢係好強調呢種 Platonism 咧係或者 Enlightenment嘅 thought 咧係 contingent 嘅，即係佢 imply Deleuze 呢度 imply 咗某種史觀喺度咯。咁呢個你可以話係成個第一同第二個 postulate 嘅想講嘅嘢。頭先都講到咧點 OK 咁有個 encounter 啊嘛，你係被逼去思考啦。咁嗰個被逼係咩意思咧？咩叫冇 presupposition 嘅 thought 咧？咁就要去第三同第四個 postulate 就係recognition 同 representation， 亦都係佢成個 critique 最核心嘅位置啊！你可以話係佢 critique 嗰位係咩咧？就係話佢話 Platonism。咁佢講 Platonism 嘅時候係其實係 in general 啦，話可以話係成個哲學歷史嘅嗰個 bias。你可以話呢個都係抄尼采咧，全部人都係 Platonist 仲係咁樣。咁當然有 exception 啦，有 Spinoza 有 Bergson 係其中一個。個 Platonism 係乜嘢咧？就係又係翻去 subject object 嘅嗰個 debate 啦，就係你去諗嗰個 object 嘅時候咧，咁我有個 subject 咧去睇一個 object 咧，咁個 subject 咧就有啲叫做 natural faculties 喺我個 subject 入邊啦。咁有啲咩 faculty 咧？就係 sensation 啦、memory 啦、understanding 啦同埋 imagination。就係你 across 呢啲 faculties 咧喺 Platonism 入邊咧，都係 covering 緊一個 universal 嘅 object。就係頭先我講嘅 harmony， 你所有 faculty 咧都係 harmonize 嘅，就係講緊同一個 object。即係你見到一個蘋果，然後你摸到一個蘋果，跟住你記翻起你琴日食過蘋果，或者你想象嘅嗰個蘋果咧，喺 Platonism 入邊 Deleuze 會話犯咗一個錯誤咧，就係 somehow 就係將呢全部唔同嘅 faculty experience 嘅嘢咧，都 tie to 同一個 identity。咁呢個就係佢講嘅recognition 嘅嗰個問題啦。或者可以再補充埋唔係呢個第四個 postulate， 我一係繼續講埋先，第三、第四連埋一齊講。唔係我問人係因為我喺度睇緊個 note， 我未諗到講乜嘢。哦，我講。我純粹想講埋頭先我哋講嗰個嗰個 identity 問題。頭先講話點講？但如果我哋攞翻 Cogito 嚟講啦，即係我思故我在，I think 其實就係頭先維特所講嗰個 identity 啊嘛，將所有四個 faculty 啊，四個 subject 可以去 perceive 一啲嘢，或者 imagine 一啲嘢，或者係 understand recall 一啲嘢咁樣嘅四種 faculty 都將佢擺咗喺，或者係佢都係需要 base on 一個 identity of the self， 而呢個 self 呢個 subject 同埋 object 本身就已經喺成個，即係如果用翻頭先維達講話對 Deleuze 批評所有人都係某種柏拉圖主義者嘅時候，就係講緊入面都已經 assume 咗，即係無論笛卡嘗試去確立一個唔需要上帝去保證嘅主體啦，或者係康德嘗試去揾認知主體佢嘅範疇係乜嘢，或者係佢嗰個limit 係乜嘢嘅時候，全部都犯咗一個問題，就係已經 assume 咗主體對立，而呢個主體本身係已經成為咗將所有唔同 faculty 整合，或者係唔同嘅經驗，即係 faculty 本身就係經驗緊唔同嘅事件啦，或者係唔同嘅 encounter 啦。咁而佢需要都係 based on 呢個主體嘅 identity， 而呢個主體嘅 identity 佢其實嗰個功能或者佢 suppose 應該做緊嘅嘢就係去 recognize 或者係去 recognize 一啲事物啦，而事物就係呈現緊，即係 represent 緊，即係
個物件 object represent 緊喺個主體入面，或者係 to represent 某個 object to 呢個主體啦。咁而呢個主體又 back to 去需要有一個 I think 喺度，有一個 thinking subject 喺度嘅時候，入面所有唔同嘅elements 即係我哋嘅 fact， 即係嗰個主體嘅 faculty， 認知嘅 faculty 又好，或者係analogy 又好，或者 opposition 又好，唔同嘅 concept 之所以可以 base on 唔同嘅事物，即係接觸到唔同事物，然之後去 generate 一啲概念，或者可以掌握嗰啲 ideas 咧，而全部都係要 back to 呢一個主體，而呢個主體係 suppose 係一個有統一性嘅主體嘅，佢可以每一次都要 recollect 到某一啲概念，或者 recollect 到某一種，即係用翻嗰個 Platonic metaphysics 去講嘅時候，佢就必須要 back to 嗰個 transcendental memory， 而可以每次都 access 到嗰個理型嘅，我先可以睇到同一個，我確認到每一個圓形嘅物體都係可以 respond to 或者 correspond to 嗰個理想中嘅圓。咁而呢一個問題其實就係嘗試去即係呢個位我唔係好我記得有個位係嘗試再 back to 一個 Plato 成日去批評嘅一個問題，就係佢點解要將嗰個理型世界同埋經驗世界分開，係佢嘗試去希望可以 break， 即係我哋喺經驗上去分辨邊啲嘢係真確，邊啲嘢係假嘅時候，佢嘗試去分係邊啲係 doxa， 邊啲係 truth。咁但係呢個 break with doxa 嘅問題咧，其實有一個點解我要講到呢個？我唔知點解要 back to 第一同第二個 postulate 係因為入面都有個 common sense 嘅 reference， 即係 doxa in some sense 其實都係 refer to 我哋每一個人嘅經驗，而呢一個 back to 我哋每個人嘅經驗呢件事本身又好難 break with doxa。因為頭先聽唔到啦，有人咁，我可能再好快咁樣 summarize 一次啦。我哋講咗頭嗰4個 postulate。第一個 postulate 就係 presupposition 啦，就係講緊佢批判哲學咧就 assume 咗某一啲嘢，但係佢就唔去，但係從來咧都唔會去質問佢哋 presuppose 嘅 principle 啦。咁呢個第一個 postulate。第二個 postulate 咧就係講 common sense， 就係佢好依賴啲哲學家好依賴 common sense 去做哲學啦，但係又唔會去反思究竟 common sense 嘅問題啦。咁第三個講緊 recognition 咧，其實阿 Carmen 嗰陣時都有講啦，就係話所謂 Platonism 咧就係有就係你就 assume 咗你個人嘅唔同嘅 faculty 啦，你嘅記憶啦，你嘅觸覺啦，你嘅視覺啦，呢唔同嘅嘢咧望緊同一個 object， 望緊同一個蘋果。咁但係 Deleuze 就係想 criticize 嘅呢樣嘢咧，但係佢想 provide 一個咩嘅 solution 咧？咁呢度就係我想講嘅嘢。講呢樣嘢之前咧，我就有一個位咧係比較奇怪，我想講下，就係佢話尼采，我唔知係咪佢想 jab 緊 Foucault 定乜嘢啦？因為佢話尼采係唔應該被閱讀為一個 historical 嘅 relativist， 即係佢喺度講咩？因為佢話歷史嘅相對主義都其實仲係一種 image of thought 咯。即係如果我去超譯佢嘅話，其實就係講緊，如果你講 Foucault 嘅 discourse 嘅話，佢會話我哋每個人都喺個而家嘅 discourse 入邊，所以我哋唔能夠跳出去講啦。但係如果你係 analyse 每個歷史每一個時期都係一個 discourse 嘅話，咁其實你已經係跳咗出去睇個歷史咯。所以佢會話嗰個 creation of new value 唔可以作為一個，即係尼采講 new value 嘅時候，你唔可以作為一個 recognition 咁樣去睇佢咁樣去。我唔知佢係咪想critique Foucault 嘅呢個位，但係佢就係講咗一段嘅，所以我都唔係好知。呢個我係咪要？我係咪 suppose 要答？我唔知，你中意啦。係咪 criticize 緊 Foucault 嘅尼采嘅理解？
我會話可能呢個係大家英語世界對於傅柯嘅某啲誤解啦。大家好容易將傅柯理解為某種歷史相對主義啊嘛。但係其實傅柯自己去做 genealogy 嘅時候，佢自己都知道佢唔係喺個歷史入面去講喎。即係如果唔係，佢係講唔到即係佢做 genealogy，佢就係去分析緊喺某一個 historical moment 入面嘅嗰個 discursive 嘅個 formation 係點樣嘅時候，佢亦都唔會話自己係喺入面去講嘅。即係佢大家好多時候會以為佢做 genealogy 係一種，即係佢自己有，即係傅柯係有分一個所謂 archaeology 同埋 genealogy 嘅分嘢嘅。佢做 archaeology 嘅時候，大家會覺得應該就係會佢淨係好似喺某一個段代入面去講喺呢個時代入面，即係可能classical age 入面嗰個 representation 嗰個 form 啦，咁呢個係佢喺瘋狂史或者係 the order of things 上面去處理嘅問題，跟住去到後面可能佢做個the birth of prison 嘅時候，佢已經即係傅柯會話自己係做緊 genealogy， 佢已經唔純粹斷代，然之後去講係咁樣一個時代入面嗰啲 discourse 入面嗰個 structure 係點樣去構成，或者點樣成為某一種 discourse 嘅 condition 啦，或者點樣令到啲 discourse 可以 constitute 成為我哋所理解嘅某種 discursive fieldwork。但係佢自己亦都會知道佢咁樣，即係傅柯啦，佢知道佢自己做呢個 critique 嘅時候，其實係有某種 rupture 嘅效果嘅，所以佢會有某一種對於即係 actuality 嘅理解，就係當哲學家去做某種 critique。我好似講粵語，但我講埋呢句啦，就係佢做一個 critique 嘅時候，佢知道嗰個哲學家佢嘗試去針對緊佢自己嗰個時代去講一啲嘢嘅時候，佢係有一種跳出咗某一個historical moment 嘅呢個 rupture 嘅效果咯。咁所以我唔會話對呢先，即係佢係批評緊傅柯嘅，佢可能批評緊其他人嘅，或者係可能如果真係批評緊傅柯嘅話，最多會話喺1968年嗰個傅柯未有 genealogy 嘅部分咯。跟住仲有個有趣嘅位咧，我唔知 Derrida 出現咗未呢個時候，但係佢有個位好 Derridarian 嘅，即係佢喺度批評，我唔知係 Derrida 定係 Merleau-Ponty， 我唔係好知，但係佢話佢批評 natural light 作為一個叫咩 metaphor， 就係即係我哋講乜嘢係一個 idea 係一個清晰嘅 idea， 或者一個好 fake 好模糊嘅 idea， 即係有一種 metaphor imply 咗入邊，因為我哋作為人類，我哋好靠隻眼去睇嘢噶嘛。咁所以喺個哲學歷史入邊，我哋都見到喺一個語言入邊都有種咁嘅 bias， 對於視覺上嘅 bias。即係 Merleau-Ponty 就講翻呢樣嘢，就講翻用身體嗰個 habitual 嘅身體作為一個哲學起點咁樣啦。咁但係我唔知佢係咪，不過呢個都係題外話啦。但係佢又唔知點解好突兀咁樣加咗一個咁嘅嘢。但係佢呢度，我覺得佢係想批評，其實係分析哲學嘅，或者嗰啲佢因為呢度講緊 recognition 啊嘛，就係佢話你喺度話自己講嘢好清晰乜嘢咁樣，但係其實你都係 inscribe 緊某一種 logic of recognition 喺入邊。我淨係想補充一個 point 啫，即係如果你話 remind of， 即係你見到某啲 passage remind of 緊究竟 Deleuze 即係 refer to 邊啲人咧，我會話其實佢點解要講笛卡爾，點解要講康德咧？佢更加多其實佢係講緊胡塞爾打後嘅嗰堆現象學嘅，因為基本上係啊，3個 H， 基本上就係佢哋就係處理緊嗰個認知主體嘅嗰種 transparency 嘅狀態咯。即係如果你話你諗起 Merleau-Ponty 即係講嗰個視覺嘅經驗嘅，唔純粹 Merleau-Ponty 有提及嘅，Derrida 都有提及啦。你講啱啱會諗起 Derrida 啦。傅柯都有啦，其實甚至 Lacan 其實都有嘅，不過佢哋嘅 approach 會唔同咯，即係 somehow 因為佢哋 in some sense 有 overlapping 嘅，即係你唔會話呢一堆人都係同代人，但係佢哋去理解一啲問題嘅時候有 overlapping，所以你會見到一啲好似 refer 緊唔同嘅人
嘅呢種狀態，但係我會更加多就話佢好大程度上幾個主要嘅對手或者其中一個對手啦，就係嗰班現象學咯。唔係，因為有好奇怪嘅現象，我見到就係、即係可能英語討論有種咁嘅嘢啦，就係、即係我哋會話有兩種，即係有兩代嘅 Parisian 嘅，即係你沙特、波娃嗰啲就係老一輩嘅，跟住你富高打後嘅就係仲後生一輩。但係其實勒卡係老過沙特㗎，係，所以佢係 kind of 跟住阿富商就 kind of 喺中間咁樣咯。不過呢個係第一，我講翻個主題先。Deleuze 理解唔同 faculty， 佢批評 Platonism 就係話全部 faculty 都係講緊 refer 同一個 object， 但係佢想 propose 乜嘢咧？就係逃離呢個 representation， 就係話唔係望緊一個 object， 而係講緊呢啲 faculty 嘅 process， 佢哋之間嘅關係咧，就係佢話有種 shock 嘅，即係佢由第一個 faculty 佢會 shock 第二個 faculty， 由第二個 faculty 就 shock 第三個 faculty。咁呢個 shock 係乜嘢咧？嗰個中間嗰個 communication 嘅媒介係乜嘢咧？就係 difference itself。但係佢呢度有好奇怪，佢又用 idea 呢個字啦。但係你可以 ignore 佢嘅。我覺得佢係你可以話佢即呢個媒介就係 difference 本身咧。你唔可以話係 substance，metaphysical substance 就係一種 process。個 process 係乜嘢咧？就係首先你由 sensation 去開始嘅。當個 sensation 咧去到某一個 critical point 嘅時候咧，佢就話會 produce 一個 limit 啊嘛。咁然後呢個 limit 咧就係 transcend 呢個，即係我唔係話 transcend 嗰個 transcend， 純粹係超越嗰個 faculty 咧。咁佢就會 produce 一個所謂新嘅 object。當呢個 sensation 咧進入一個critical point， 然後進入 imagination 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去記憶，即係進入記憶嘅呢個 faculty。咁然後佢又係作為一個新嘅 object 啦，你可以話，跟住又去進入佢叫 memorandum 啊嘅呢個 faculty， 去到呢個 faculty 咧，咁嗰個 object 你先可以被記得，又去被 recall 咁樣先出嚟啦。然後最後咧就係呢個 object 就會入到去個 cogitandum， 就係真正可以被思考嘅 object。所以佢喺唔同個 faculty 中間咧係有某種 rupture， 唔係一個好冇嗰個 Platonist 嘅 harmony 喺度。我頭先講咗好多次就係，所以點解我會即係我篇文講 Asafoff 啊嘛，即係。Asafoff 佢強調嘅嗰種 harmony 係一種 discordant 嘅 harmony， 有種暴力喺度咧，你可以話係喺 tension 入邊 produce 出嚟嘅，喺啲唔同嘅 object 出嚟嘅，所以係 multiple 嘅。你見到一個蘋果咧，就唔係一個蘋果嚟，係你喺唔同嘅 faculty 入邊咧，你係 experience 緊一個唔同嘅蘋果，係一種 multiplicity 嘅諗法咯。咁而呢一種嘅理解咧，就係翻返去頭先 Gordon 一開始問個問題，就係 transcendental empiricism 想講嘅嘢 ，focus 喺 process 而唔係而呢啲 process 咧嗰個 connection 就喺 difference 入邊咯，而唔係點樣，唔係一種 reflection， 唔係話我個 faculty 咧 reflect 緊嗰個 reality， 有出邊有個 objective 嘅 realist 嘅 reality 喺出邊，咁呢個就係 representation。所以點解我會 tie 翻去 system theory 咧？就係你每個 faculty 咧就好似係一個 closure， 一個 system closure 咁樣。但係因為你作為一個 subject， 你所有 faculty 都好 tightly 去 connected 噶嘛，所以但係又唔代表佢哋純粹一個 input output 嘅關係咯。而喺 system theory 嘅語言入邊係叫做 irritation 啦。couple 咗嘅 system 咧，即係一啲好關係緊密嘅 system。你可以理解為譬如個法律嘅制度同個政治嘅制度同個媒體咁樣，佢哋係三個唔同嘅 system， 但係佢哋係好緊密咁樣聯繫嘅。而中間嘅 effect 咧係叫 irritation 啦，佢只可以 irritate 佢，但係佢冇一個好直接嘅因果關係入邊。咁我再可能跳遠少少去講啦，啲人投票嘅時候，佢哋第一樣嘢着重嘅就係個經濟啊嘛，即係我講緊係歐美啦，當然有得投票嘅地方啦。我講緊係投票嘅人咧，最着重嘅就係想個政府去解決通脹、解決失業率問題咁樣。但其實如果喺 system theory 嘅角度嚟講，係一種錯誤嚟嘅，因為你喺個 political system 入邊咧，你對個經濟嘅系統咧嗰個嘅 effect 咧係冇一個直接嘅影響嘅，即係我唔係講緊個 Federal Reserve 嘅獨立機制啦，但係就算佢係獨立咧，佢都係作為一個政府嘅機構去調整佢嗰個 interest rate。但係呢個調整咧，其實係好少，即係好多你可以睇好多經濟學嘅文獻咧，其實係對於
個市場咧，其實嗰個影響係唔大，或者就算係有影響咧，都要隔好多年先係有顯著嘅影響喺度。而個市場機制係睇 supply demand 嘅，佢呢個就係佢個我哋即係個 code 咧，你可以話用 anti-Oedipus 嘅語言就係佢個市場嘅 code 咧係 supply and demand，而 political 嘅 code 咧係乜嘢係有 power， 咩嘢 powerful， 咩嘢 powerless。個 system 咧係 distinct 嗰啲嘢，你翻去 Deleuze 呢度就係佢着重嘅就係你 faculty 每一個 faculty 睇嘅嗰個 object 都係唔同咯，咁樣咯。我係咁樣去理解。或者我嘗試用我自己講法去理解頭先嗰堆嘢，就係 Deleuze 理解 difference 係先於 repetition， 而 somehow 即係 Platonism 佢哋做緊嘅嘢就係將 difference 將佢擺喺個 secondary 個位置，而 suppose 就會喺每一次認知或者係 receive 一啲事物嘅時候，我哋會一次又一次咁樣確認到同一樣事物，即係呢個就係嗰個 same 或者係 similar 啦。而入面處理唔到就係頭先維達講，其實嗰四個 faculty 本身係有差異，而將 difference put under repetition 呢件，即係呢一個做法本身就係本末倒置，即係我心話係咁樣理解。但係我想補充翻，因為頭先我離開之前講 Doxa 咧 ，Plato 佢嘅工作係嘗試喺經驗上去分辨邊啲係真理，邊啲係 Doxa， 即係 Doxa 就係 opinion 啦。即係佢嘗試去做嘅工作，就喺佢嘅 metaphysics 嘅建立上面去分邊啲喺經驗上係唔係真理嚟嘅，唔係真確嘅知識嘅來源。咁所以先會有頭先佢講，我哋去 recognize 一啲嘢嘅時候 recall 翻個 transcendental memory 啦。但係入面好 problematic 嘅位就係、呢個 Doxa 其實佢都係 base on 兩樣嘢所構立出嚟嘅，就係嗰個 common sense 同埋 goodwill。而呢個 common sense 同 goodwill 就係講緊我哋 naturally 嘅某一啲認知嘅能力，或者係即係 cogito 啦。咁而呢一樣嘢其實就係 circular，就係 kind of 又係點解我哋講嗰幾個 postulate 其實係一環扣一環咧？就係、本身佢就係呢個 first principle 就係確立喺一個 circular 嘅概念上面。係我嘗試係 back to 我頭先冇講嘅嘢。係啊，即係 Platonism 佢呢種 harmony 咧，佢可以 produce 啲乜嘢？點解我用 produce 呢個字？即係我有 reference 翻 anti-Oedipus， 因為佢 criticize Freud 其實都係類似噶嘛，就係話佢話咩話？唔係個 Oedipal produce 個 neurotic， 而係個 neurotic produce 個 Oedipal， 就係佢呢種對 Platonism 嘅反轉咯。唔係個 one produce 個 multiple， 而係個 multiple produce 個 one。就係話，因為 Plato 就講佢嗰啲 eternal form produce 個 reality，logic of representation 咧就係有啲 abstract 咧就 produce 個 concrete 嘅，但係就調翻轉咯 ，kind of 係做緊一個 Marxist 嘅嘢咯，就係嗰一個 materialist 嘅翻轉，就係話其實你嗰啲 abstract 嘅嘢咧係 concrete 嗰度嚟，但係佢嗰個 concrete 就唔純粹係 naive materialist 嗰種 concrete 咯，而係佢講嘅 virtue， 佢講嘅 difference。或者咁樣講啦，或者係 Platonism 咧，就係呢一個 harmony 咧，就係令到你有 temporal 嘅 knowledge 咧，可以 deduce 到一啲 eternal 嘅 truth 嘅。同埋頭先 Carmen 話 crucifies 啊嘛，就係點解 Plato 係 crucifies 咗 difference 咧？佢有講四樣嘢嘅，就係 identity、opposition， 跟住同埋 analogy， 做 resemblance， 就係呢四樣嘢咧。就係crucifies 咗 difference 定係點樣咧？就係 identity 就我頭先都有講到咧，就係 law of identity。而 opposition 就好簡單，就係你有正反兩面咁樣啦。analogy 就係唔同嘅 categorization 啦。resemblance 咧就係呢樣嘢就好似呢樣嘢喎。咁你就將兩樣唔同嘅嘢咧就擺埋同一個 identity 嘅話，就係你冇咗佢講嗰個 encounter。我唔知我講得清唔清楚？不過是但。有睇文就應該會明嘅。跟住係咯，我呢度都話咧，佢好強調就係嗰個 I think， 就係嗰個笛卡爾個 cogito 就係 the most general principle of representation。即係如果你有睇過啲文，就係點解我會呢個都係我比較我明點解 Zizek 會中意呢本書多過佢後邊嗰啲嘢，因為佢咧呢度都好強調個 subject 噶嘛。但係即係作為一個 representation 啦，當然係。但係喺佢同 Guattari 講嗰啲嘢咧，就好明顯係 post-Human 嘅，即係佢又講
嗰啲蟻啊、蜜蜂啊嗰啲咁嘅嘢，即係佢好似冇咗個，即係個 subject 只不過係喺眾多嘅嘢嘅其中一樣嘢咯。但係呢個就有個問題咯，就係 classic 嘅 Kantian 嘅問題。我覺得呢度佢有少少變咗叔本華。如果 Platonism 佢唔能夠捕捉乜嘢 difference 啊嘛，點解唔能夠捕捉咧？因為呢個又要 tie 翻去個尼采嗰本書咧，佢講緊尼采就係用唔同嘅字咧，就唔係 virtual actual 咧，唔係 difference 咧，但係就係reactive forces 同埋 active forces 啊嘛。但係 active forces 咧，或者你嗰個 will to power 嘅嗰個 power 咧，佢唔係separate， 即係唔係一個 transcendent 嘅嘢啦，但係唔喺你個 experience 度嘅同時間又係，即係我哋作為一個 subject 咧，我哋已經係 reactive 嘅。而擺翻喺呢個 context 入邊咧 ，difference 咧係唔能夠去思考，唔能夠去捕捉嘅，即係就變翻去一個康德嘅物自身嘅問題咯。咁但係 Deleuze 喺呢度點樣解決呢樣嘢咧？就係 OK， 咁你個物自身唔係一個 lack， 而係一個 productive 嘅嘢啦。但係你都係未解決，你唔能夠捕捉呢樣嘢噶嘛。但係我覺得呢個佢就有一個 Schopenhauer 嘅 move 咯，我覺得係就因為佢話 OK， 咁就算我哋唔能夠捕捉呢，因為我哋已經喺語言入邊啦，語言係一個 one level of abstraction 啊嘛，即係翻返去 Althusser 入邊，你已經入咗去個 ideology 入邊，你唔能夠翻返去一個 pre-symbolic 嘅世界入邊咧，唔能夠翻返去嗰個 Lacan 個實在界入邊噶嘛。咁我點樣去諗呢樣嘢咧？而 Deleuze 強調呢個 productive 嘅嘢咧，就係佢話係 define 呢樣嘢 negatively， 就係佢唔係乜嘢。咁其實呢個正正就係叔本華對康德嗰個物自身嘅問題嘅處理方式嚟。我理解點解你話會似叔本華嘅，有一半係因為如果 Deleuze 唔想跌翻入去經驗主義嘅嗰一個處理，就係放棄 transcendental 嘅部分。如果唔係佢就會完全等同於Hume啦，即係佢唔係 David Hume 嘅 approach， 唔完全係啦。但同時間佢亦都唔完全係話反對晒 Kantian 嘅 approach 嘅，所以你會見即係如果 based on你頭先嘅講法，就係呢一種比較叔本華式嘅處理，就係保留咗某一種 transcendental 嘅可能性喺 difference 嘅 definition 入面，即係呢個我聽落去嘅理解。可能如果 back to 我哋一開波講嗰堆嗰個即係嗰個 body without organs 嘅 development 嘅時候，會唔會係呢個位咧？就係嗰個 transcendental 部分，其實可能喺 Anti-Oedipus 或者再之後，可能其實就已經消解咗，或者係佢對於 production 嘅理解就已經用另外一種處理消解咗，就係將 negation 同埋productivity 兩樣嘢擺喺一個 immanence 嘅平面上嘅處理。呢個係就講下一個 postulate 係完美去接合到佢點樣理解 error 啊嘛，第五個 postulate of negative 或者 error。呢個就係我覺得佢 diverge from Zizek 嗰啲或者 Alain Badiou 咯，其實我覺得係最明顯嘅分野就喺呢一度咯。或者148頁左右咧，佢就話佢呢度就係講 Artaud 嗰度咯，就佢講埋 schizophrenia 呢樣嘢係佢話呢個唔係只一個 human facts。But also a possibility for thought 啊嘛，即係佢呢度已經 sort of prelude 咗 Anti-Oedipus 嘅諗法喺呢一度啦。就咁佢點樣理解 error 咧？我哋點樣理解 error 咧？就純粹係一個 opposition to truth。你翻返去我哋頭先講嗰個四樣嘢，resemblance、opposition、identity， 仲有一個唔記得咗係乜？就係 opposition 係其中一樣佢想掹走嘅嘢嘛，係 Platonism。error 咧喺所謂一般嘅理解咧，只不過係一個 truth 嘅反面。咁即係咩？即係 error 呢個 concept 咧，仍然就已經係一個 representational 嘅嘢啦。佢話 error is only the reverse of a rational orthodoxy。佢唔 Hegelian 嘅位咧，即係我講緊 Hegelian 係 Zizek、Badiou 嗰啲，佢就話其實個 contradiction， 一開始第一個 postulate 就係講緊 self-reference 嘅 paradox 啊嘛。如果你係作為一個 materialist，作為一個哲學嘅開端嘅話，咁你唔能夠 challenge 自己個 presupposition， 你唔能夠 falsify 自己。咁呢個 self-reference 嘅 contradiction 咧，就係 Hegelian 想強調嘅一樣嘢，就係 Alain Badiou講 set theory 想講嘅嘢，或者你入去 quantum physics 咧，嗰個咩 Roger Penrose 講嘅嘢，佢用 Gödel's incompleteness theorem。但係
喺一個 Deleuze 嘅位置去講咧，就話其實你指出緊呢啲咁樣嘅 contradiction， 呢啲咁嘅 error， 呢啲咁嘅 negative 咧，其實已經喺個 representation 入邊啦。而呢個 representation 咧就唔係更深入，唔係更 ontological 嘅個 virtual 或者 plane of immanence 佢再之後 develop 嘅嗰個 ground， 因為佢頭先講咗話呢個 plane of immanence 或者呢個 difference 係唔能夠 access 噶嘛。然後佢又 take 一個 Schopenhauer 嘅 move 就話我只可以 define 佢 negatively， 而呢個位就係佢同 Hegelian 相似嘅位咯。佢都係理解到 contradiction paradox 係作為一個productive 嘅 engine， 你能夠做嘅只可以去發掘呢啲咁嘅 paradox，或者製造更多嘅 paradox。即係呢度佢同 Zizek 同 Badiou 嗰啲係 align 嘅。但係佢會話呢個唔係個終點咯，而個終點係後邊仲有一啲嘢咯，就係個 difference 個 immanence。而可能 Zizek 個位就話咁你點知啫咁樣咯，即係佢可能嗰個反駁就會係呢個點咯。你講埋先，因為我其實有另外一個 point， 不過唔係呢個 chapter 入面嘅。哦，你講咗第5個 postulate 先。我點樣 approach 咧？佢舉咗啲例子啦，即係咩係 error 嘅例子嘅。得3點半嘅時候咧就話係3點，又佢話咩7+5等於13咁樣。呢啲只不過係 factual 嘅嘢咧，就係頭先講嘅 opposition to truth 嘅嗰種 error 啦。但係佢想講嘅咧嘅 error 咧，其實係一個 Humean 嘅 error， 就係話唔純粹係opposition 上邊嘅 error， 而係一種 illusion 或者 hallucination 嘅嗰種 error。我係純粹話佢7+5等於13。就係 opposed to truth 嘛，咁你就俾一個 label 佢話，呢個係錯嘅答案，7+5係12，咁呢個先係 true 嘅答案。咁已經係一種 law of identity inscribed 咗喺入邊，純粹係一個misperception 啦。佢話係，但係佢話咧再激進啲嘅 error 咧係一個 illusion， 佢唔純粹係一個 false 嘅 belief， 而係個 faculty 本身 malfunction。嗰個錯誤咧作為一個 presupposition 咧變咗一個 self-reference 又係。佢嗰個錯誤係 self-generating 嘅，即係譬如 egomaniac 咁樣啦，即係你覺得成個世界嘅發生嘅所有嘢都關你事嘅，咁呢種係一種或者 paranoia 咁啦，所有嘢都係想禍害你嘅咁樣，咁你只可以我又用 system theory 嘅語言咧，就係你只可以作為一個外人去睇話呢條友黐線嘅咁樣，但係作為代入一個 paranoia 嘅人嘅角度去睇，佢作為佢自己嘅 system 入邊去睇，係已經唔係純粹係錯誤啊嘛。佢本身嘅 faculty 就已經係 malfunction 咗。但咩係 definition of malfunction？ 只可以係喺佢個 system 出邊去睇啊咁樣。點解我會知係 Hume 咧？就係佢喺嗰個 Desert Island 嗰度有講嘅，即係佢後期嘅一啲文咧就話 not false but illegitimate beliefs， 唔純粹係 error 咯，係 illusion 或者 delirium 咯。咁呢個再喺 Anti-Oedipus 又再去 develop 咁樣，咁呢個就係佢講嘅第5個 postulate 講嘅嘢。呢個位其實可以 kind of brief， 即又唔好話完全答到你頭先講嗰個 dialectic 嘅問題嘅，但係因為呢樣點講咧，個 hallucination 咧 kind of 係 remind 翻，我唔記得咗喺 chapter 4其實有講 chaos 嘅問題嘅。嗰個 negation 嘅問題，其實 somehow 我自己理解第5個 postulate 呢度處理緊即係 hallucination 唔係一種 negation 啦。somehow 其實佢有一個佢 somehow 其實係一種 affirmation 嚟嘅。而呢個係 back to 點解我話 chaos 咧？係我哋成日以為幻覺啊，或者即 schizophrenia， 即喺呢個位已經提及啦，即喺 DR 呢度已經提及，而唔係等到去 Anti-Oedipus 去講啦。就係呢個問題，就係我哋成日以為thinking 本身一定係要確立邊啲嘢係真確嘅，咁所以我哋會好自然就排除咗 madness 啊、hallucination 啊呢啲唔係 so called 理性嘅嘢啦。咁呢個 in some sense 都唔止係 Deleuze 有講，而 Foucault 都有講嘅。咁其實 back to 成個50年代，甚至再早啲喺第一次世界大戰之後嘅一堆關於 reason 同埋 unreason 嘅討論，咁 Deleuze 係 back to 緊呢個位嘅。咁但係點解會話佢 kind of 我理解就係將hallucination 啊或者 chaos 啊，即係
佢 refer 緊係某種 chaotic 嘅 experience 啦。同negative 本身係唔係等同嘅，或者係甚至可以講即係喺邏輯上我哋認為係 negative 嘅嘢係因為佢唔真確，所以我哋要將佢排除咗出去嘛。如果唔係冇辦法確立一啲真確嘅知識，但係喺 Deleuze 嘅理解入面，佢其實係有 productive 嘅效果，所以唔應該將佢掃除喺thinking 以外嘅。而頭先維達去講嗰個 immanence 嘅問題，我已經唔記得咗，你介唔介意重複？唔係，即係我講緊就係即係佢同 Hegelian 嘅分別。係就係呢個位，就係呢個位係。即係佢會 one step further 咯。即係 Hegelian 就係話個 contradiction 個 paradox 本身就係個 ontology， 但係佢話呢個只係一個 representation 背後仲有個 positive 嘅 immanence 咁。係呢個係你講啱，就係如果我哋成日樹出會覺得 Deleuze 都係某種意義底下嘅 Hegelian 啦 ，which is 我唔同意啦。其實深刻就係呢個對於 chaotic 嘅理解，或者係對於 negative 嘅理解。如果我哋對於某種 Hegelian form 係一種終點，或者佢已經係一種 ontological grounding 嘅時候，咁 Deleuze 唔係呢個 approach， 甚至佢調翻轉就喺 hallucination 入面，或者喺 chaotic 嘅部分入面，佢去做嘅更加多就係去問呢一個平面本身點樣可以容許既係 positive 嘅嘢，又係 negative 嘅嘢，都可以產生某一種 production 嘅效果。即係佢其實去嘗試去問，即係如果係好似維達所講，就佢再進一步去問，就係無論係 co and co-negative 嘅嘢，或者係 positive 嘅嘢，其實都係有某一種，都係產生某啲 effect 嘅時候，其實哲學更加需要做嘅工作咧，就應該係喺嗰個 effect 上面去問，而唔係調翻轉將啲 effect 理解為 first principle。其實我覺得係冇乜分別嘅 technically。我有個比喻就係高中讀 physics 嘅時候，你計算 DC 電流嘅時候係正極流去負極噶嘛，但係喺實質個物理世界入邊咧，應該係負極流去正極噶嘛。電子係負極嘅，所以佢會相斥，佢會吸去正極嗰度啦。因為喺嗰啲人去計 current 嘅時候咧，佢未知電子嘅存在，所以佢唔知個實際上係點樣運行。但係點解到而家我哋知道電子係由負極行去正極，都係 keep 住呢個 calculation 唔去改變佢咧？因為其實喺數學上係冇分別噶嘛，你只係將個正數同負數 flip 過咗啫。而我覺得佢 Zizek 同 Badiou 做嘅嘢同 Deleuze 其實就 kind of 係呢個 relationship 咯，就係佢你就算你 take 個 ontological ground 係 incomplete 又好，定係 positive 定係 immanent 又好，其實冇乜所謂嘅。但係佢哋強調嘅嘢就係你嗰個 paradox 嗰個 contradiction 係作為一個 productive 嘅嘢。你講個 effect 就係 effectively 冇乜分別咯，就係。但係我會話佢哋兩邊唔同嘅哲學就係有第二啲嘅矛盾嘅，就係關於 subject 究竟係咪一個作為一個 centre 咧？即係如果你係 Lacanian 嘅話，你已經 imply 咗個 subject 係一個 centre 嚟㗎嘛？你係比較即係 Zizek 唔會認自己一個 humanist 啦，但係 Deleuze 同 Guattari 佢哋好 emphasize 嘅一樣嘢就係一種 post-human 嘅理解嚟㗎嘛。呢個第一個分野，第二個分野就會話係一個 ethical 上嘅分野咯。Deleuze 會講 experimentation， 你喺唔同嘅領域咧都做唔同嘅嘢去嘗試達到某一種你唔能夠去想像嘅某一種 rupture 或者某一種效果咁樣。咁但係你講 Zizek 同 Badiou 佢哋係比較explicitly political 㗎嘛，即係佢會話佢哋嘅 project 就係講緊 political 嘅 antagonism， 我哋就係要去揾 ideology 入邊嘅 contradiction 咁樣，所以佢哋可以話佢哋 ontologically 個 story 咧係 effectively 一樣嘅，但係因為佢哋嗰個 starting point 唔同咧，佢哋個 image of thought 唔同咧，佢哋個 ethics 個 political 就變咗唔同咯。如果你話 effectively 佢哋 ontology 一樣嘅話，咁你就深刻係將對於 subject 嘅理解係擺喺唔需要係
喺作為某一種 ontological grounding 嘅一個 element 入面，將 subject 作為並唔係 ontological 嘅其中一個 significant 嘅 element 嘅呢個 implication， 我唔覺得佢喺入面喎，反而調翻轉佢係有呢個 implication， 就係將 subject 擺喺一個位置上，所以佢先要保留。對咧，同埋個大意其實就係冇呢一個 implication， 所以佢先唔會將 subject 擺喺佢哋 ontology 入面咯，或者用你嘅講法，佢哋 image of thoughts 唔一樣。咁呢個唔係已經指向緊佢哋唔同嘅 ontological approach 啦咩？即使 effectively 又係差唔多都好啦。subjectivity 係唔係想象中咁 solid 啦，首先，而佢哋其實 hold 嘅一個 standpoint 就係 subjectivity 本身係可以 dissolve 嘅，甚至係 dissolve 咗嘅嘢嚟嘅喎。即係佢唔係我哋所想象中咁 transparent 嘅嘢，即係佢批評呢個 dominant image of thoughts 做緊嘅嘢。咁所以係咪一個 minor difference 咧？呢個我哋可以即係我唔係要說服你啊，你都唔說服唔到我嘅，即係我哋可以保持呢個分歧嘅。我自己嘅 project 從一個 system theory 就可以解決到呢個問題嘅，就因為喺 cybernetic 入邊有個 second order 嘅 cybernetic 咁樣叫做，你 system theory 係完全 post-human 嘅，但係佢都會有個self-aware 咧，就係話我睇嘅所有嘢都係 from 我嗰個角度咯。我覺得 Lacanian 嘅嗰一邊嘅佢會 kind of 係 self-aware to 呢樣嘢咯。但係當 D&G 講 geology of morals 啊諸如此類，佢講其他嘢嘅時候 kind of 就失去咗呢種 self-awareness 喺度咯。佢覺得 OK 所有嘢都係 design machine， 變咗一個平面啊 flat ontology， 就變咗冇咗你 aware 自己係一個 subject 嘅呢個問題咯。我會話係。嗱，如果用翻你頭先講 stratification 啊，或者 subjectivation 啦，呢啲位其實佢哋都係某一種 effect 啦，或者係某一種 secondary 嘅某種 mechanism 底下製造出嚟嘅效果啦。但係唔可以即刻話佢 imply self-awareness 唔存在嘅喎。如果 self-awareness 唔存在嘅話，其實有好多即點講咧？或者用 ideology 嘅講法啦，我記得喺 Dawson Plato 入面 Deleuze 同瓜達希係唔用 ideology 嘅呢個概念嘅，但係佢會有好大嘅篇幅去討論究竟 ideology 嘅機制係點樣運作啦。應該喺第四、第五、第六個 Plato 入面都係處理緊某啲 linguistic 嘅問題。就係某啲 language 嘅 usage 嘅問題，但係入面佢都會有某一種某一個 speaking subject 喺度講緊某啲嘢 make 某啲 command， 然之後 aware 緊佢點解要 make 呢啲 statement， 即係佢唔會完全 eliminate 晒所有 self-awareness 嘅存在嘅，即係佢唔會係一堆，佢唔會就係喺一個好 primordial 嘅嗰個 immanence 嗰個平面上面有啲嘢喺度，即係佢就算去講body without organ， 佢都唔會話所有嘢都係停留咗喺呢一個平面上面，都已經有 organisation 啦，就係個 organ 已經確立有某啲 function 喺度運作緊。即係喺 macro 層面，我哋會有 self-awareness，aware 到某一啲所謂某一個我喺度講緊某一啲嘢。即係呢一 part 佢哋冇否定嘅喎，只不過佢唔會認為呢啲嘢係好 primordial 啫嘛，或者係佢只係認為係某一啲 mechanism 底下嘅 effect 咯。但係呢個我哋可以之後去讀嘅時候再仔細睇嘅。係啊，咁我哋講第6同第7個 postulate 先啊，就佢呢兩個 postulate 入邊就係處理緊 proposition 同埋 modality， 即係比較啲 logical 嘅問題。就講緊咩嘢係 hypothetical 嘅 claim 啦，同埋 apodictic 嘅 claim。咩 hypothetical 咧就係、舉個例子就係個天係藍色嘅 ，the sky is blue 咁樣。咁如果你純粹睇呢個句子嘅話咧，咁呢個 claim 只係一個 hypothetical 嘅 claim。佢點樣變 apodictic 咧？就係你要 take 一個 absolute 嘅 status， 或者去驗證佢。如果係 true 嘅話，咁佢就係 definitely 係 true；如果係 false 嘅話，就係 definitely 係 false 咁樣。咁如果佢變咗 absolute 嘅時候咧，就係 apodictic 咁樣。咁其實佢喺呢度想講乜嘢咧？其實講緊某一種 paradox。咁呢個 redoubling 嘅 paradox 係乜嘢咧？就係當呢個 sense 係 reduce to 一個 expression 嘅時候咧，即係譬如話 I think。佢嗰個例子就係、如果呢個 sense 同 expression 係一個 identical 嘅話，咁 I think 呢個 sense 就會 imply I think that I think that I think that I think。嗰個就有個 infinite 嘅 regress 咁樣。咁呢個就係佢講嘅
redoubling 嘅 paradox。咁佢點樣去逃離呢個 paradox 咧？就係用第二個 paradox，就係佢講嘅 doubling， 即係 opposed to redoubling。佢話no longer in a precipitation but in suspension。咩係 suspension 咧？就係將個 sense neutralize 咗佢，將佢變咗一個好 ambiguous、好 indeterminate 嘅字咧。即係譬如用翻去 The sky is blue 呢個例子就係、我哋將呢個 sense 變做too blue 或者 the blueness of the sky 或者變咗一個問句啦 is the sky blue。咁呢啲 expression 咧就雖然係 express 緊同一樣嘢啦，喺唔同嘅 grammatical form 入邊，但係呢個 doubling 嘅問題佢就變咗一個你可以話係 floating signifier 或者佢一個 stirrer 唔能夠 generate 任何新嘅嘢嗰個冇任何意思嘅一個字啦。咁其實佢呢度想做緊啲乜嘢咧？覺得佢係批評緊咩叫做 nothing， 即係哲學成日都講 nothing 噶嘛，但咩係 nothing 啫？冇嘢，咁你點可以講冇嘢出嚟咧？但係你講個字係冇嘢，咁有啲哲學家咧就會好 sneakily 咁樣佢去俾一個新嘅 term 就係 nothingness 咁樣，咁佢就變咗neutralize 咗 nothing 嘅呢個字，就變咗冇任何意思嘅一個字去討論 nothing。咁佢就會批評呢個行為咧，其實佢即係逃避緊第一個 paradox 咯，但係你係變咗係第二個 paradox 入邊。nothingness 嘅話，咁佢應該都係串緊沙特啫。跟住卡文話第8個 postulate 就係 knowledge 啦。咁咩 knowledge 咧其實就係 learning 啊嘛，佢 define knowledge 為其實就係 know how 咯，我哋講嘅所謂，即係佢講咩游水啊諸如此類啊，呢啲例子就都係強調翻學習就唔係一個representation 咯，出邊有個 ideal form 跟住我食落肚咁樣啦，而係一個 process 一個 engagement 咁樣咯。最簡單就係咁啦，跟住佢再好快咁樣講就係跳落去，佢講 culture， 即係 culture 就唔係一個 normalized 嘅 movement， 唔係一個 identical 嘅 movement。佢直情都講埋咩 be yourself， 即係呢啲比較 liberal culture 嘅 logic 咧係一種 arboreal 啦，用 Dawson Platos 嘅語言嚟講，佢就反對呢個 culture 咧，而 culture 應該係 multiple 嘅，應該係 rhizomatic 嘅咁樣，而係有種 contingency 有種 violence 喺入邊嘅。咁樣咯，我好快咁講臨尾嗰兩個 postulate 就係咁咯。我純粹想補充就係你頭先第6個 postulate 係講個 neutralization 嗰位，其實喺第7、第8個 postulate 都有呢個討論嘅，就係如果我哋將頭先邏輯上嘅錯誤理解為一個問題啦，第7個 postulate 係講要揾 solution 啊嘛，即係 either 可能 problem 係 from proposition 啦，或者其他問題。而如果佢講知識，佢 suppose 佢要做嘅 function 就係去解決呢啲問題啦，就將問題或者即係無論係邏輯上定係 empirical 上嘅問題，會理解為係 truth 嘅某種 obstacle， 所以 either 就要去揾 solution 去處理佢。頭先講 neutralization 就係其中一種，即係嗰個 doubling 嘅問題就係其中一種可以處理啲即係 problem 嘅方法啦。而對呢個嘗試批評就係呢一種對於 problem 嘅理解加 solution 嘅處理咧，就係都係同樣地將 knowledge 擺喺一個 primordial 嘅位置，然之後我哋 derive 一啲嘢，即係可能就喺某一種即係1加1等於2啦，假設係一種知識嘅來源啦，咁我哋係 base on 呢個規則而去 apply 喺empirical 嘅唔同嘅問題上面啦，咁就係喺呢一個 transcendental 嘅一個 principle 上面去 derive 一啲知識，然之後將佢 apply 喺確實或者 empirical 嘅一啲 problematic 上面。kind of 其實我自己理解嘅係某種對於入面有一個 implicitly 係對於 Hegelian 個 absolute knowledge 嘅一個批評嘅，就係將 knowledge 嘅 definition 理解為係有一個絕對正確啦、絕對自明嘅真理嘅來源，然之後我哋喺入面攞翻出嚟就得啦。即係呢個大嘅部分咧，就係我哋喺個 negation 入面去揾翻 negation of negation 去解決咗呢個問題。咁但係呢一個 Deleuze 會認為唔係，佢會認為呢個 knowledge 本身唔係一種 encounter 嚟噶嘛，佢會將 learning 擺得比knowledge 更加重要，或者係佢會 appreciate learning 多過 knowledge， 係因為佢會認為 learning 本身係既係將喺 empirical
嘅一啲 encounter 啦，或者係某種 singularity，同時間亦都會係進入到一個 transcendental 或者某種 universal 嘅 relation with 某一啲 ideas 嘅來源去處理，即係用翻嗰一加一等於二嘅例子，就係我唔係純粹係將一加一等於二喺我嘅經驗上有嘅一啲知識啦，然之後將佢拎翻出嚟用，而係我要實際上見到有一個蘋果加一個蘋果等於兩個蘋果，即係我喺經驗上見到 singularity， 然之後將 transcendental 或者某種 universal 嘅一啲唔同嘅概念啊，或者某啲 ideas 咧，擺翻落去呢啲事物之間嘅關係。我唔 sure 佢喺入面有冇講到啦，但係如果我哋去講嘅時候，呢種 learning 嘅經驗咧，我哋可以講係有 subjective 嘅部分，同時間亦都會將個 problem 嘅 objective 嘅部分 confront 咗，即係既係有 subjective，應該話既係 subjectively 去 encounter 某一啲現實上 objectivity， 即係完美地結合咗一個 subject 同 object 嘅兩個面向。而呢個 openness 唔係純粹係我哋即刻 grab 到某一個 absolute knowledge 或者某一個 truth 啦，而係我哋同時間可以掌握到呢種 singularity 擺入去用，然之後我又掌握到某種 rules 或者某啲 principle， 所以喺呢個層面上 learning 係比 knowledge 係優先，即係 in 呢個 sense 我會理解Deleuze 係做緊某一種對於 Hegelian dialectic 嘅某種批判咯。佢唔係想講話 learning 係 reduce to 某種 truth 咁就完咗，而係佢會將 adoption 呢一個部分或者點樣adapt 緊唔同嘅呢啲咁嘅 principle 喺一個 empirical 層面，而唔係純粹停留喺一個 binary opposition 有邊啲嘢啱邊啲嘢錯嘅呢個即係唔會停咗喺個 dialectic 嘅部分咯。即係如果 back to 頭先維達所講嗰個對於 contradiction 嘅討論上面。因為佢講呢個 faculties 咧，佢好強調話 new faculties are possible through research， 亦都你唔能夠 prejudge the outcome of research。係啦，咁其實我覺得就係呢個 uncertainty 咧，或者點解你可以有新嘅 research 就係你可以有新嘅 body of organs， 咁你就會有新嘅 organisation。然後佢就話new faculties 咧係 repressed by the form of common sense。其實已經喺佢呢個 chapter 入邊已經kind of 係講緊佢想喺 Thousand Plateaus 講嘅嘢咯，即係佢嗰個 ethical 嘅 project 啊。仲有一樣嘢，頭先唔記得講，就係 intensive 同 extensive 個分別啦，即係嗰個 virtual 嘅 RAM 或者 difference 咧，究竟係乜嘢嚟嘅？即係呢個係比較難講嘅，如果冇 Bergson 係比較難講嘅。但係即係佢唔係 possibility， 因為 possibility 咧就 assume 咗有嘢係真嘅，有嘢係唔真嘅啦。咁如果你有嘢係真，有嘢係唔真嘅話，就係 representation 啦。咁 virtually true 係乜嘢咧？就係譬如話 Spinoza 嘅 potential 咁樣，或者 intensity。即係譬如你每個人，假如你有10隻手指同你智力正常嘅話，咁你就有 potential 可以學到點樣彈琴噶嘛。咁呢個就係你 virtually 嘅嘢喺你個身體入面，你嘅 potential。又或者你個雪櫃入邊可以整唔同嘅菜式嘅，咁但係你嗰啲材料就已經喺個雪櫃入邊嚟噶嘛，而唔係話你個菜式係唔同嘅 possibility， 而係佢 virtually 已經存在咗喺呢個雪櫃入邊。咁咩 intensive extensive 咧，就係點解會可以容易啲理解，就係100 ml 嘅水你可以斬開50 ml 同50 ml。咁呢個就係佢嗰個 volume 咧，就係 extensive 嘅位置，你可以斬開佢。但係咩 intensive 咧，就係譬如個水嘅溫度。如果佢係30度嘅水，你斬開2杯唔同嘅水咧，佢都係仲係30度㗎嘛。咁呢個就好 classical 解釋咩 intensive extensive。咁你可以 abstractly 咁樣理解，就係 intensive kind of 就係part of 嗰個 virtual， 而係 extensive 咧就 kind of 係嗰個 actual 係比較實的啲嘅，跟住 virtual 就比較模糊啲咁樣去存在。但係呢個就係 Deleuze 點樣去理解一啲比較 abstract 唔存在嘅嘢，但係佢又唔會 fall to representation 咯，咁樣咯。因為我自己其實 simulacrum 我會睇係因為純粹係佢入面有大部分係講 Klossowski ，Anti-Oedipus somehow 係可以講係至少頭1、2個 chapter 嘅部分都係
Bataille 同埋 Klosowski 咯，咁所以我自己就會覺得呢一 part 最好睇埋啫，唔睇都得嘅。即係佢喺尼采本書唔係好討論 power 呢樣嘢噶嘛，但係 Bataille 同埋你講 Klosowski 係 Vicious Cycle 啊嘛，有 intensity 啊嗰啲咁嘅嘢。唔係，我唔知，我覺得 Klosowski 嗰部係好難睇嘅，即係比 Deleuze 仲難睇。咁我早幾年咧去 sit 個 course，嗰個人就專門講呢本書嘅。佢唔係 professor，佢係一個 postdoc 嚟嘅啫，但係佢專門講呢本書。但係佢係由30年代，即係佢由盧卡奇開始講點樣去理解尼采開始講起，跟住然之後講一堆 George Bataille 佢哋做緊一啲好奇怪、好 exotic 嘅嘢嘅，which is 唔完全係佢哋有某種好 heterodox 嘅 approach 去理解尼采咯，我會話咁，所以會造成閱讀上困難嘅。雖然我都係睇唔明嘅，但係入面有一啲好比較人類學嘅嘢嚟嘅，所以嗰部分可以講下，因為 Anti-Oedipus 都有人類學嘅部分，同埋 Thousand Plato 都有嘅。係即係我覺嗰啲我可以嘗試係嗰啲 cross disciplinary 嘅嘢，我比較係 ignore，即係 subconsciously ignore 晒佢。我唔係好知佢講乜嘢就算。所以你可以補充嗰啲位咯，可能。我 OK，因為我就係知比較 philosophical 啲嘅嘢咯，但係其他嗰啲就唔係好知啦。我比較中意啲 exotic 嘅嘢嘅，即係啲 ritual 啊，講咩 sacred 嗰啲嘢啊，係啊嗰啲啦，我中意睇嗰啲啊，係啊嗰啲啦，嗰啲最有趣嘛，我覺得嗰啲比哲學嘢有趣啦，即係嗰啲係最啲 chaotic 混嘅嘢，嘢，係啊最 chaotic 嘅嘢嚟噶嘛。咁呢個位我覺得喺 Anti-Oedipus 入面都有嘅，不過唔係好完全。即係有陣時我嘅理解就係 Deleuze 同格達希係將呢啲即係用哥頓講法啦，烏雲雲嘅嘢 philosophicalize 咗咯。係啊，但係因為佢哋好，我話佢 inflow 嘅位就係佢哋會將 human life form 咧唔純粹淨係理解為我哋今日見到嘅呢種即係 modernize 咗嘅 human life form。即係佢點解會喺 Thousand Plato 入面講個 geology 咧？其實就係將唔同即係如果講 culture，即係呢個都係延續緊 Nietzsche 人嘅 critique 嘅話，佢哋會將 culture 理解為一個更加需要 critique 嘅部分，而嗰種 culture 其實都係某種咩 mechanism 產生出嚟嘅效應嚟嘅啫。咁所以佢哋喺呢個位再 further 去問，如果 human life form 係點樣嘅話，咁我哋唔可以唔喺呢個 social 層面究竟點樣確立出嚟去問咯。咁所以就會出咗好多烏雲雲嘅講法，但係佢係借用咗好多 Anthro 嘅嘢嘅，即係好多 ethnography 嘅嘢。如果唔係本身唔係讀呢啲，你會覺得好難理解啫。但係其實入面好多 Levi-Strauss 嗰啲咯，即係嗰啲 binary。頭先你去講話Deleuze 佢哋唔即係 Deleuze 同格希唔 buy 索瑞爾啊嘛，我會話佢哋唔係完全地唔 buy 嘅，但係佢哋都係一種批判性閱讀咯。所以我頭先講 Levi-Strauss 咧，其實都係某種 structuralist 嘅 anthropology 嘅理解，就係將 human culture 理解為係啲 binary opposition， 男人同女人，生命同死亡，係啊嗰啲啦。咁其實George Bataille 同埋 Pierre Klosky 都係喺呢一個 background 底下去講啲 V 揾揾嘅嘢嘅。嗰啲我睇唔明。咁所以可以嗰個位可以補嗰啲啊嘛。Marcel Mauss 嗰啲唔係你當係當係啲 primitive religion 咯。冇我即係佢哋唔係好啲薩滿嘢，啲儀式，啲儀式係啊，即唔需要將唔需要將佢睇得好難明嘅。我哋抽啲可以理解嘅部分，我自己會即係例如講 Anti-Oedipus 嘅話，佢有啲做嘅嘢嘅話，咁我會講例如講虧欠咯、債務咯，咁尼采有處理噶嘛。咁佢嗰個債務嘅話，其實喺Mauss 嘅話，其實佢哋都有即係個禮物咯 gifts 咯，即係其實都有欠債嘅 implication 噶嘛，喺嗰啲位去處理嘅啫嘛。
咁我哋到時再講。 faciality 都係咯，係嘛？一個係 face faciality， ethics faciality 唔完全唔止係 Anthro，唔止係 inspire from Anthro 嘅，有部分都係同 Lacan 有關係嘅，但係嗰 part 我未仔細睇啊。甚至後面講嗰啲咩 black hole 嗰啲都係嘅，其實喺呢個 background 喺呢個基礎上面可能講出嚟。係英文世界嘅問題咯，因為 post-structuralist 咧，即係 Derrida 咧係 kind of 係搶咗個風頭咯，即係 Levi-Strauss 都未 popularize 之前咧，即係喺英文世界就 Derrida 係 kind of 係第一個衝咗出去咯，所以冇乜人唔係，如果你喺法國出邊嘅話，你唔係好知究竟咩係 structuralism。呢個係我覺得有個問題嘅，就係即係 back to 你頭先講話，即係 Deleuze 佢哋係唔同意 Saussure。我點解會話一個比較 critical 嘅閱讀係因為 Deleuze 直情喺係咪 Desert Island 我唔記得咗。總之佢後面啲文集有一篇文，佢直情講佢對於 structuralism 嘅理解噶嘛。佢嗰個位佢嘗試理解係 signifier 同 signified 之間有一個 mediator 嘅。咁呢一個就會同即係如果淨係講 Anthro 啦，我比較熟 Anthro 啦，就會同例如 Levi-Strauss 嗰種 binary opposition 已經唔一樣啦。咁唔係話，所以我唔會話佢完全反對索瑞爾嘅基礎上面 develop 出嚟嘅 structuralism 嘅。我會話佢即係點解大家都會仲會講到 Deleuze 都係 post-structuralism 係因為佢喺呢一個層面上去再去理解，無論係 language 啦、human culture 啦，都有某一種 structure 嘅，但係 more than 嗰種 binary structure 咯。咁會喺 Dowson Sartre 會明顯啲睇到嗰個 structure。我唔會話用 structure 啦，佢哋自己都唔想用 structure 嘅，即係會見到佢有一個 mechanism 究竟點樣運作、點樣發生啦，即係佢有一個 micro level， 即係 micro 同 macro level 之間點樣發生關係啊，或者係咁。但係如果 back to 你頭先講話英文世界嗰個對於 structuralism 可能好大程度上係俾 Derridarian 所限制咗，係因為首先 Derrida 唔係即係喺英文世界佢出名係都係停留喺啲咩literature 啊或者 cultural studies 嗰啲 department 入面，咁嗰啲人都係比較文本分析嘅，所以會比較少處理其他 discipline 入面嘅 structuralism 咯。係即係我哋理解 structuralism 係 Noam Chomsky 咯，而唔係 Levi-Strauss 咯，個字嘅問題咯，我覺得係 structuralist post-structuralist in general 嘅就有個 fixed 嘅 structure 喺度。post-structuralist 咧就係你 postmodern 嘅意思咯，其實係 equal 咯，就係冇一個 fixed 嘅 structure 係比較 fluid 嘅，比較意思可以係所有 sign 都係 floating 嘅咁樣就係 post-structural。但係唔係話完全冇一個 structure 咁樣咯。係啊，冇錯啊，就唔係完全冇咗個 structure 啊嘛。咁佢如果唔係咁，佢就係 non-structure 啦。點解要講 post 啫？即係 postmodernism 都係喺 modernism 嘅基礎上面噶嘛。甚至我會覺得啲人成日講傅柯，即係呢個純粹講埋啫。啲人成日話講傅柯係嗰啲咩 postmodernist 嘅 relativism，其實都唔係，佢都係做緊 enlightenment 工作啫嘛。佢都未做完，因為 enlightenment 工作未做完咯。佢唔係用康德嘅方法去做啫。但係你記得 Derrida 嗰個批判嘛？就係佢話其實 Foucault 話唔係做緊 metaphysics， 但係其實佢 imply 咗某種 metaphysics 嘛。即係再翻返去布朱厄佢嗰篇 Forget Foucault 嘛，就話其實你都係 mirror 緊，你講嘅 power 都係 mirror 翻 capital 啫，你冇講一啲任何新嘢。即係有啲咁嘅批判，佢哋自己本身內部度。嗱，我覺得呢個可以保留嘅，即係我自己同意就係 Foucault 講嘅 power 佢未去到最底。咁所以呢個係點解我作為 Foucauldian 要讀 Deleuze 啦，因為佢未去到最底對於 power 嘅 critique。咁而 Deleuze 係其中一個對 power critique 嘅一個方向，即係我唔會話係唯一嘅方向，但係佢一個好 metaphysical 嘅 approach 嘅方向。咁而 Foucault 其實就係佢想避免呢一種 approach， 但係佢自己後期都有即係臨死之前嗰段時間嗰幾年啦，即係80年代，佢84年死嘅。
即係佢最尾嗰幾年，佢自己都有承認到佢自己有某種 historical ontology 喺度嘅，只不過佢唔會話佢係做緊 metaphysics 咯。即係佢有一啲 ontological grounding，佢唔會否認嘅，即係 freedom 啊，或者係佢冇放棄 subjectivity 啊，所以我成日都同朋友喺度講笑就話 Foucault 係保留主體性嘅主體性哲學咯。唔係，因為佢話有主體性嘅非主體性哲學，應該係咁講。而真正嘅非主體性哲學，我會話會似係 Deleuze 佢哋嗰種咯。咁即係用維達利嘅講法就係 posthuman 啦。咁但係我諗可能唔同嘅文化同埋唔同國家或者地域啦，佢哋對於哲學嘅理解係或者哲學嘅或者 philosophize 嘅面向，即係需要點講？即係需要 philosophize 嘅，無論係 element 又好，或者係個 context 又好，唔同嘅國家都唔同嘅。但係我覺得北美地區或者英文世界，即係由北美地區所輻射到去以英文作為主要語言嘅學術界，都會有呢一種傾向咯。即係我哋頭先依家講嗰啲咩，對於 structuralism、post-structuralism 嘅理解，就會深刻就會見到某啲 theory 脫離咗佢原本做緊 analysis 嘅嗰個 context 底下，會變成其他嘢咯。即係我唔係話錯，只不過即係大家要 alert 到呢個 context 上嘅差別咯。個 context 唔同咯，但係我始終都係比較暗啞底，都係 cynical 啲，比較背住一啲人。你全部都係你講緊都係嗰種 self-reference 嘅問題啫嘛。即係我覺得 articulate 得最清楚嘅係羅素咯，即係分析哲學 articulate 呢個問題係好啲咯。即係你佢之後而家比較現代啲嘅分析哲學有咩 dialectism 啊，其實都係講緊呢啲嘢啫嘛。不過佢哋處理比較好邏輯上嘅處理，就唔係好點解我會又稍為去接近呢啲法國嘅嘢，其實即或者 Nietzschean 嘅嘢咧，即係由 Derrida 到 Deleuze 到 Baudrillard，就係佢哋有一種 existentialist 嘅 attitude 嗰種 ethic， 即係比較補充翻嗰種好 rigid logical 或者 scientific 咯，即係或者 system theory 成個 theory 嘅架構係喺 biology 嗰度嚟噶嘛，即係咩 structural coupling 啊嗰啲咁嘅嘢，其實係喺 biology 嗰度嚟嘅。咁即係我覺得可以互相補充翻咯，即係比較 logical、比較 scientific 嘅嘢可以補充翻法國呢種比較 existentialist 嘅嘢咯，咁咯。但係我會話法國呢邊會有一個歷史面向咯，即係佢哋嘅 critique 點都會，即係如果你話 existential 啊，咁會喺呢個位，佢一定會有個歷史面向，無論你喺歷史以外、歷史入面或者反對歷史都好啦，佢都仲係講緊個歷史咯，即係佢個 critique 一定會有歷史面向咯。如果好，我唔知，我覺得北美有一種，即係佢哋想 universalize 緊佢哋某一種 philosophical approach，但係呢個問題咪就會將個歷史面向掃走咗。咁呢個係我成日講 context 嘅問題。我意思就係 context， 即係我可能比較北美咯，呢個位就係 noise 嚟嘅咯。你都係講緊同一個問題啫嘛。你用唔同嘅字、唔同嘅 tradition articulate 同一樣嘢嘅時候，即係我會覺得係咯。我覺得分析哲學做得好啲咯，呢個位係即係 articulate 個問題，唔係解決個問題。即係當然 Deleuze 唔係 humanist in 嗰個 sense 咧，所以我會有 existentialist， 即係你會回應翻我作為一個人個處境個狀況，我點樣係啦？即係你讀哲學都有想要呢一種咁樣嘅情緒上嘅價值啦。你可以話係，即係我會覺得北美嘅哲學就會完全挑走晒呢啲位咯。咁樣係咪情緒上價值啊？我會咁用翻佢 encounter 啫嘛。你情緒都係其中一會有 intensity 嘅嘢，咁你唔可以將佢抽走咯。係，但係個 formally 去唔係用翻用翻 Deleuze 嘅講法，唔同嘅 image or source， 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嘅。究竟即係如果 back to 呢個純粹係收埋尾想講嘅，就係第三個 chapter 佢最尾咪講佢 develop 一個 thought without image 嘛。
但係個問題就係、究竟佢係 thought without image 啊，再之後佢同郭達希合作嘅嘢，即係呢個頭先我哋 briefly 去講 body without organ 呢樣嘢，其實佢究竟係一個thought without image 啊，定係 another image of thoughts 啫？你係冇可能，即係用 Masochist 嗰個例子就係、個 Masochist 想做嘅嘢就係佢係想 achieve 一個 pure intensity of pain 啊嘛，佢想 achieve 佢，但係你永遠冇可能去到嗰個位噶嘛。你作為一個 actual， 作為一個 reactive 嘅 body 嘅 subject， 你係冇可能去到嗰個 virtual， 去到嗰個完全 active 嘅嗰個 field 噶嘛。所以你話 thought without image 係 technically 係 impossible 嘅咯，係，但係你能夠你作為一個 reactive 嘅 subject， 你只可以experimentation 咯，你只可以拎走，慢慢小心地拎走某啲 strata 去做唔同嘅嘢，喺 cross-disciplinary 咁樣去做唔同嘅嘢，跟住去睇下會唔會有啲新嘅會爆出嚟。咁你係冇嗰個 agency 嘅。OK， 係啦，呢個亦都係我想講嘅，就係喺 Shisha、Hegelian、Lacanian 嗰啲位咧，就係你有個 subject，但係你冇乜 agency 嘅。但係喺 Deleuze 嗰度咧，就係個 subject 冇 in a sense 就唔係 centre 咧，唔係話冇咗啦。但係所有嘢都有個 agency 喺度咯，即係你喺個世界上任何嘢都可能會爆一啲新嘅 connection、新嘅organisation、新嘅 faculty 啦，或者喺呢度嘅 context 就係咁樣咯。或者如果根據你嘅講法嘅話，佢哋更加多係以一個 multiple 嘅 image of thoughts 去取代一個 dogmatic 嘅 image of thoughts。係呢個係。好啦，我哋可以埋尾啦，今日。係。所以佢 image of thoughts 係 multiple 唔係 one， 就係咁啦，完咗。完咗。你定個日子俾我好啲啊！我係冇 deadline 不能做人嗰啲人嚟嘅。你自己定啊？呢條啊。我其他人唔嚟都冇意思啊！又係我哋兩個自己齋噏。唔係咁，你好難嘅喎！你講呢啲嘢，好少人 engage 呢啲嘢啊嘛，冇辦法。我都 feel 到係嘅，我都 feel 到係嘅。唔係個個對於所有要睇嘅文本都有興趣啦，首先。唔係，反而 Zizek 嗰啲係比較多人知啊嘛。就算即係唔知點解 Zizek 喺中國都好出名噶嘛。咁佢因為佢喺中國度講書嘛。我唔whatever 啦，佢啲哲學明星嚟嘅，明星化，佢 KOL 化，即係唔係 in negative sense。我 IG 都會碌到佢嘅 reels 嘅。佢我諗佢有意為之啦 ，in some sense。我呢個都唔係 criticize 過你 Bergson 當年都好出名 ，Bergson 都係真係 celebrity 嚟。係啊，冇所謂嘅，只不過大家對於出名嘅嘢有好奇心，但係要落功夫嘅都係要讀嗰啲不幸嘅人啫。都唔係好不幸啫。Deleuze 我覺得我比較不幸，我要讀好多個唔關事嘅。唉，有陣時候我覺得可能分析哲學會有一個明確啲嘅點講，佢有個框架咯。跟住我中意分析哲學嘅嗰啲位咯，但係有啲讀分析哲學嘅人就比較 dogmatic 啲咯，我就覺得煩。嗰啲咩香港第一哲學家嗰啲，都唔係淨係嗰啲咯，即係你喺英國嗰啲唔係淨係嗰啲 Oxbridge 嗰啲話嗰啲咩 altruistic 乜鬼嗰啲，或者 Peter Singer 嗰啲咯，即係嗰啲就咁啦 effective altruism 係啊嗰啲咯。嗰啲喺香港都有人睇嘅，唔好咁講啦。唔係即係我睇唔明問題，即係你比較你個眼光要闊啲咯，我覺得係。但係如果用翻 Zizek 嗰個例子，大家對於啲出名嘅嘢有興趣啫，都係 cultural capital 嚟嘅啫。好啦，咁係係你會話俾我哋聽讀咩㗎啦？好啦，咁我定喺度定埋日子嘅，咁2月13號會比較好咯，都係同樣呢個時間，因為我 suppose 大家都係唔同嘅時區嘅咧。好啦，咁13號啦，好多謝大家。係，等先，拜拜。好，拜拜。Thank you，拜拜。拜。